爱好以及不断增强和提升他们的自信心。学习期间将会举办师生的习作展以及参与公益活动，让学生能够走向社会，对日后升读大学增添多些的技能。过画班更可以让学生能够领悟艺术的修养，享受对美的熏陶。从未用过毛笔会手震震的学员不需要担心，有导师独特的教法，只需上课八次，学生就会容易学会了国画的要领，并且作画会得心应手。星岛艺术教室名师指导，价格合理，每小时只需50元，一堂两小时。青少年班及成人班现正招生，报名热线650-808-8888，650-808-8888。健康大数据会为大家一一解破数据背后的健康密码。好，咁啊，又嚟到星期五嘅早上时间，中午时间啦，11:17啦。咁啊，上个礼拜咧，由于系喺个线路嗰方面有啲问题，今日咧继续希望可以顺利地咧搵翻阿赵博士出嚟先。赵博士 ，Hello，Hello， 何生，哎呀，喺度，咁啊，我哋终于可以会面，亦都可以同听众分享下啲个健康大数据啦。咁啊，上个星期咧就提及过一啲相关嘅资料咧，就话即系有啲乜嘢会令到个血管软翻啲咁样。咁啊喺呢个数据嗰方面，阿赵博士今日可以带到俾我哋啲咩信息咧？首先咧想讲下就系，你知唔知道咧？一个肌肉萎缩嘅问题咧，其中一个问题咧就系同啲血管咧，嗰啲血去唔到个位置有关啊。嗯。咁你啲肌肉咧就会萎缩啦，排毒又会有关喎。仲有就系你退咗休之后咧，够唔够钱使咧，都同啲血管咧闭唔闭塞有关。因为原来血管闭塞咧，那個就會令到就算有心臟病的人呢就會差很多的。如果血管都塞埋呢，或者有高壓力的人呢，成日好嬲咁樣呢，好激動呢，如果佢有血管閉塞或者血管唔係太好呢，當佢一爆就爆血管啦，爆到個頭裏面呢，個腦裏面呢，原來去到某個歲數呢，佢又要做一啲嘢嚟放返嗰啲淤血出嚟呀。嗰個 operation 呢貴呀。即系个血压啦嘛，我哋成日讲系嘛，个血压高啊嗰啲咁样。系啊，系啦、啊，咁如果爆喺个脑里边咧，爆嘅时候咧就10多万。呢个系平均数据，咁当然有啲你揾个好啲嘅做手术又价钱完全唔一样噶啦。呢、這个系讲翻平均啊，拉个平均咧就10多万美金，脑里边塞咗。如果个心脏咧，个心脏唔系太好，跟住啲血管咧嗰度咧。塞咗咁咪要通波啦？點解咧？因為你知啦，通波係咩嚟噶啦？通波仔就係佢塞咗。咁如果唔通會點咧？唔通咧，哇！原來咧，嗰個心臟咧會衰竭喎。咁啊，如果冇咗少咁咗一塊咧，又叫 tricuspid 同 bicuspid。如果嗰有個三塊嘅，有兩塊嘅，如果是但嗰啲一塊塊嗰啲唔係太好咧，咁啲血又唔到咧，咁啊腳腫啊其他問題。但係如果淨係講錢啊！又是10多万，又是10多万，咁啊，逐部分都要10多万。咁仲有啊，就系、是、如果去到个肾嗰度咧，啲血又唔到咧，你个肾又会点咧？个肾 kidney 啊，咁啊，如果初期咧就大概7000蚊至10000蚊，但系咧长期即系、就是、长期叫 chronic kidney disease 咧，继续长期咧，咁要加多个零喺后边，咁啊，每年呢、這个系每年嘅费用喎，每年嘅费用。咁变咗，如果嗱有啲人咧就赶住死啦，有啲人上嘅，唔多人嘅。哦，冇人改，冇人改。不过唔系嗱，年青化系多咗嘅，即系我身边譬如啲朋友咧，四字头嗰啲咧已经开始啊，吓，即系冇见佢一排，做咩事啊？啲排冇啊，我啱啱做完通波仔手术啊，咁样就冇人想赶住嘅，赵博士。唔系，我 out of context， 所以有啲人咧，即系我讲紧啊。即係人生太辛苦啊，咁佢就自盡啊，嗰啲咧就想去完咗佢啦。但係有啲人咧，好多人咧，大多數人咧就唔想嘅，有啲人想活嘅，多啲人想活嘅，但係冇任何人咧想死得好慘，冇人想死啦。而我今次攞啲數據同你講，血管一有啲問題喺唔同嘅部分裏面咧，就會所有嘅病情會由差變就好慘啊！即係個價錢又貴到咧計唔清楚啊！我問啲會計，我話啊幾多錢退休喺美國嚟講咧係叫做啊好啲嘅咁樣，咁佢話100萬喺個退休金，咁就會好啲啦。
咁我話包唔包要種牙，種牙。咁啊，即係包唔包種啊？種32隻牙啦，咁樣咁佢話唔，梗係唔包32隻牙啦。咁啊，又包唔包心臟衰竭咧？又唔包心臟衰竭，仲有唔包去高爾夫球場啊？用$100,000喺退休金度，當65歲之後攞啦。咁啊變咗，我話咁包啲乜嘢噶？我話包你人生咧，平時咧每年咧個消費咧大概$60,000到啦。哇，$60,000，頭先計嗰條數。哇！有10多萬嗰啲病，總之年年嚟你問你攞喎，咁呢個咪就好大問題咯。咁仲有咩長期病有問題㗎？就老人痴呆，又係同血管有關係啊！一啲血唔夠唔到啊嘛。咁但係我哋成日就係量血壓啦。你有冇量過血壓啊？有，經常啊。係啊，係啊，經常啊嘛。咁係咪成日都睇到即係如果嗰個量血出嚟嗰個係一個唔正常嘅數字，咁啊當然就要食藥啦乜嘢。但萬一個數字係正常嘅，但係啊，喺个肝度唔正常，或者喺个肌肉度唔正正常，喺个脑部唔正常，有边个知啊？嗯，冇人知噶，冇人知啦。咁所以咧，血管个问题咧系好大问题。由耶稣出咗世之后600多年后已经大家已经知道好大问题，因为成日就有呢个问题。仲有咩 chronic disease 好烦嘅咧？就系风湿啊，嗯，风湿啊，风湿咧又系又同糖尿病啊又系啊。咁但系呢啲全部咧又系同血管有关啦。就是血管咧，有陣時嘅彈性 OK 嘅，但係咧你有炎症，炎症喎、哦，咁變咗咧就啊，即係好似係通嘅喎、哦，但係問題咧就是、去嗰啲位咧就成日都塞住曬啲唔應該有嘅嘢喺嗰啲血管裏邊，炎症啊嘛，成日有啲 inflammation 時候咧就有嗰啲嘢，咁所以有咩解決方法咧？有邊個做過啲研究咧？有一個人做咗呢個研究咧。就發現咗 malathion， 食咗 malathion 嘅人，聞咗 malathion 嘅人 ，malathion 食咗呢樣嘢嘅人咧，接觸咗好多嘅咧，就大多數都會有呢個 chronic kidney disease CKD， 大多數喎。話咩人會就接觸啲咁嘅嘢，就係、是、要做農夫噴農藥嗰啲，或者做lawn care 嗰啲，即係凡係同影響嗰啲生命啊、啲草啊嗰啲嘢種植嘅有關咧，嗰啲人咧係咪同埋殺蟲啊嗰啲咧，即係要做嗰種職業咧？原來有啲咁嘅呢種咁嘅長期病多好多。不過最奇怪係咁，就係、是、越嚟越多人有 CKD。如果你查一下 CKD 咧 ，chronic kidney disease 咧，佢唔會話係 rare disease 或者 very rare， 係話係 common 啊，即係話咁唔係個個做農夫噶嘛，今時今日。唔係個個係做噴農藥嗰個噶嘛？我一生人，你有冇一生人有冇去做過農夫啊？係冇做過農夫啫，係咪？我只不過係，其實你講到嗱，你講到咧，即係由耶穌講到農夫啦。咁我哋即係都開咗個頭啦，就大家就留意阿趙博士頭先講緊就係個血管，其實對我哋咧喺整體上咧都好緊要嘅。咁啊頭先講話啊個血管唔夠彈會點咧？咁我哋不如轉頭講一講，即係究竟我哋喺食嗰方面或者生活上有啲咩要留意，令到個血管咧可以即係有翻啲彈性啊？趙博士，轉頭再傾下。时刻有你，一路有我，分秒精彩，星岛中文电台。你现正收听的是 AM1400 星岛中文电台粤语台。俾家人幸福美味，都唔好忘记俾自己健康冇油烟味。硬化涡轮变频抽油烟机，创新嘅变频科技，油烟瞬间秒杀，抽晒油烟味，剩低幸福味。电话510-268-1188。Sakura。请注意，2023白卡大变动，州政府重新审核白卡，持有红蓝卡同埋白卡嘅听众必须要了解详情，查询佳信健保服务中心，响北加州地点 Daily City 社安局旁边，三藩市唐人街圣河西。南加州地点 Alhambra、蒙市、Rosemead、圣 Gabriel、Covina、工业市、罗兰岗。佳信健保服务总公司喺圣 Gabriel 太阳城广场内188B 室，电话888-338-5132 888-338-5132。维修同保养各种日本欧美汽车，尹先锋车身修理及钣金喷漆，尹先锋。我哋精办保险理赔，发生车祸先打电话俾 Freeman 先锋修车厂刘女师傅，510-706-5758，华人互助510-706-5758。东湾嘅居民，好消息啦！位于 Freeman 小台北168超市隆重推出，凡购买海鲜、可在熟食部加工炒龙虾。
炒螃蟹、清蒸活鱼等待客加工服务，现买现做。姜葱炒龙虾、龙虾捞面，欢迎预订7月4日国庆节 Party Trade。查询小台北168超市，请电510-961-1688。北加州湾区房地产经纪人 Fion 带你去睇全湾区。Fion 专办房屋买卖投资，帮助首次置业人士或海外人士喺美国投资置业，安心稳妥。买屋买屋，记得揾 Fion， 电话415-939-8927。星岛地产周刊紧贴湾区楼市，放眼美国地产市场。今期焦点：遥距工作与骨牌效应，房价飙升，首置业者卖屋出新招，增多足少，放缘难求。房价下跌意味住乜嘢？家居环境布局五大五区。星岛地产周刊逢周六出版。大数据会为大家一一解破数据背后的健康密码。星岛地产周刊，大家都可能会看到一些资讯。想说其实如果你说楼价方面会不会影响血管，朱博士，即楼价那些房贷会不会影响血管呢？这个我喜欢你这样问，因为我们讲健康的密码嘛，就講下乜嘢係樓價。樓價樓咧，通常喺邊度？喺城市啦。城市咧，城市你知唔知道唔係淨係會擴張嘅，城市萎縮，你聽過未啊？有。係咪啊？城市萎縮喎，點解會萎縮咧？有好多因素嘅喎。你咁啊？點解會萎縮喎？有啲人就又要中意搬啊邊度？咁但係如果夠多人走嘅時候咧，你知唔知道咧？一個城市要 maintain 嘅城市啊，即係等到啲人開始走啊，跟住咧你先反應嘅，你諗住即係嗰陣時處理佢咧，可能咧你太遲啦嘛。唔，唔，咁問題就係、是、咁你要加税噶嘛，你唔加税咧，好多嘢啲路又爛啊，嗰啲又有多拆喎，多拆又會令人走喎，咁加税咧就請多啲嘅差人啊，請多啲人喺度睇住啦。個問題咧就係、是、加税又會令人走喎，哇！即係好似俾人捉棋嗰陣時咧，將軍咧就係、是、又行前就唔得，行左右又唔得。係早知咧就搞掂啦。咁點解同食啊？我話食物咧呢、這個又好，即係呢肌肉萎縮啊，血管又咩關係啊？你要等到佢早咧，你可以處理。如果太遲咧，你冇十幾萬咧，就唔過得下一年啊。即係有啲病啊，冇十幾萬過唔到喎。咁然後咧，你諗下佢血管有啲乜嘢裏面又重要喎？即係唔係淨係有冇彈性喎？哇！啲血管好彈啊，但係原來裏面啲下唔好喎，又係問題喎。係咪？喂，咁通血管，通血管好多食療同埋好多成藥都聲稱就話通血管啊，令到啲血管有翻啲彈性啦、啊。其實即係喺譬如天然嘅食材裏面，會唔會都攞到呢一種嘅功效咧？有嗱，好重要一個成分。是对血管非常之好，是食野生鱼，野生鱼、火鸡啊，系，仲有咧就系、是、咧又有南瓜子，系，好啦，咁净系讲住三样嘢先啦，如果唔系做乜太多，我喺咁炖出嚟咧，就有时间要收，就要讲完噶啦，系，咪？有个秘密噶，不过我哋下集先讲。我啲排狂食嘅，唔緊要，慢慢講出嚟，大把嘢講。咁啊，魚咧，點解野生魚咧？因為人養嘅魚咧，咪有一集我冇講過，人養嘅魚連啲肉裏面都有毛霉菌嘅毒素，係咪？嗰、那個黃曲霉素，而家好大問題，黃曲霉素喺人養嘅魚度。咁啊，野生魚啦，問題又有重金屬喎。咁啊，變咗發生咩事啊？哎呀，一個禮拜唔好食咁多魚啦。哎呀，咁点算呢？啊，除非同埋鱼有唔同㗎喎，係玩鱼啦定话东星斑啦，有你觉得有冇唔同啊？玩鱼同东星斑有冇价格钱有唔同啊？价格唔同啦、啊，系唔紧要，捞啲豉油落去差唔多一样啫。肉质有啲唔同啦、啊，系啊，肉质有啲唔同。有啊，可能有啲泥味啊，可能乜嘢，有啲有一个系淡水，一个系咸水，唔紧要。我哋而家我哋唔好再讲鱼咧，知道原来鱼唔食得咁多，讲火鸡啦。火鸡啊，
火雞又大喎，啲肉嚇、一個火雞胸咧就夠曬每日啊，夠曬份量要食成個火雞胸嘅喎，先夠你咧去令到血管嗰個彈性足夠，嗰啲個幫助血管。最大問題就唔係淨啲血管啦，因為呢個研究咧係關於咧肌肉萎縮嘅，咁啊楞到血管啫。咁即係話如果要喂啲肌肉咧，淨係喂啲肌肉咧，啊冇講個貴唔貴啲血管啊。淨係為啲肌肉，有啲血管有肌肉嘅，咁變咗變成咗咧，嗰度咧就要成個火雞胸，半邊得噶啦，唔使兩邊嘅，半邊咁你有兩公婆咁啊，食兩邊啊咁夠食喎，係咪咁？但每日都要食喎，點不知有其中一個，有其中一個啊，原來佢有痛風嘅，痛風有咩唔食得啊？火雞唔食得咯。哎呀，咁啊變咗，但係痛風唔係紅白肉好啲啊，紅肉差啲嘅咩？火雞都唔得係嘛？你如果你淨係睇白同紅咧，你知唔知有啲嘢有啲肉咧係白色嘅，唔係咁好咧，對於痛風係火雞。仲有咧就是、豬肉咧係白肉嚟個白色噶嘛，咁點解咧？點解原來有啲問題啊？原來睇顏色唔係好得嘅，係咪？係咪？唔係好得嘅，唔係唔得，但係唔係好得，某啲情況唔得。咁我頭先講啲差位咧，就係話嗰個，因為你講呢啲嘢又要好聽先啊嘛。咁我同大家數據啊嘛，咁阿 Cindy 錄咗嗰、那個。我嗰個話健康數據解決密碼，哇！我諗緊就係話，我哋要講下啲開心嘢先。哇！原來火雞咧，如果有痛風咧，唔可以借用火雞嗰啲力量啊，去針對血管同埋嗰樣嘢，因為痛風嘅問題，你自己可以查下嘅。呢啲你聽完你自己揾啦，咁啊聽等啲聽眾自己揾啦。好啦，咁啊第三樣係乜嘢啊？係南瓜核。南瓜核有咩問題啊？要食。一杯咧，一杯南瓜核咧，成杯喎，八安士个杯咧，先等于咧半块嘅火鸡胸肉，即系话要食两杯啦。食两杯南瓜核，你知唔知你会点噶？哇，冲落去都搞唔掂、啊。我咪就系咯，哇，跟住，然之后打碎佢都唔得咧，赵博士，即系而家好中意打碎啲嘢，跟住捞埋啲嘢 mix 一齐。就咁一二三灌落去㗎嘛，係啊，灌落去嘛，咁你灌一次定兩次好啲啊？兩次定一次都好大，南瓜核好大陣味㗎，即係咁樣，咁有呢、這個。仲有個問題就係南瓜咧，嗰啲南瓜係有機定唔係有機咧？如果唔係有機咧，南瓜核好毒㗎。哎呀，好毒㗎。係啊係。如果係有機咧，南瓜核又好貴㗎。咁我認錯，究竟係魚好啦，定話係火雞？蒸下咧，差唔多。係啦。火雞火雞係大嚿啊嘛，大嚿啊嘛，咁所以火雞啊梗係好正啦。但係如果有痛風，所以唔好有痛風咯個答案。你呢三樣嘢，淨係攞呢三樣嘢，最好就係唔好有痛風，可以食幾多火雞都得，係咪？但係會唔會食得多咧，變成咗有咗痛風咧？呢、這個咧就冇人做呢個研究，火雞會唔會日日食咧？搞到咁係咪？系啊，明白。咁啊，即系今次个数据，阿赵博士又讲咗俾大家听，即系因为如果血管嗰方面咧唔够软嘅话，唔够通咧，系引致到好多，即系譬如肾脏啊，或者系严重啲啊，直情会啊中风啊之类嗰啲咁嘅情况。咁啊，但系数据上亦都话咗俾佢听咧，南瓜子啊，如果火鸡咁啊，个鸡胸一片咧，都有助个血管咧系即系软翻啲，同埋通翻啲系嘛，赵博士。系啊，系啦，但系你食唔食得到，即系你受唔受得补，你补唔受补嘅，咁啊变咗即系有问题啦。仲有，如果你点解会唔受补？原来你太迟去处理血管嘅时候咧，而家有多几只长期病、长期病患者，咁变咗就有个问题，所以睇系咩病，同埋有啲嘢咧系要验嘅，不过。時間就差唔多啦，冇錯，所以得咁多，所以及早少少啫。阿趙博士會帶咗啲數據，咁但係大家及早少少留意翻，即係血管嗰方面嗰個健康啦，即係早少少準備咧就係好啲嘅。咁啊，即係我頭先都講過，其實我身邊嘅朋友都後生化咗，即係譬如係要做呢個通波仔手術，咁啊，所以生活上咧，大家要調節一下，即係喺食啦同埋生活上都有啲嘢要留意。趙博士，今日唔該曬你，咁我哋繼續 enjoy 你嘅旅行先啦，我哋下個禮拜再見，好嘛？OK， 唔该晒，拜拜。理想生活要多。